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就幫我個客人嚟到 Cambie Street 呢一度。呢度行路就可以去到 QE Park，而我個客人睇中嘅單位咧係一個頂樓嚟嘅噃，咁啊叫價就係1389000，尺寸就係947尺，有2房2洗手間。入到嚟呢個開放式嘅廚房係幾吸引我嘅，加上佢呢個9尺6嘅樓底咧，空間感十足。配合埋佢呢個望到 QE Park 嘅網球場呢個風景係幾無敵㗎。呢一個就係客房，咁佢有自己嘅 walk-in closet， 然後洗手間就喺出邊，然後我哋睇埋個 master bedroom 咧亦都望到風景啦，有自己嘅衣櫃同埋有自己嘅獨立洗手間。呢個單位咧係有冷暖氣嘅風口，不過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係採用咗電嘅地 heat， 方便你沖完涼出嚟腳板可以暖粒粒。成個單位咧都冇乜嘢值得挑剔噶啦，唯獨是呢個洗衣機、乾衣機，我覺得就比較細少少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上埋去 rooftop 睇下先，見唔見到前面嗰嚿嘢咧？其實係暖氣嚟嘅。好啦，我哋打開門出去睇下呢個 patio 先，可以 barbecue 啦，或者可以曬下太陽都得。咁就望到好清楚嘅東邊嘅景色，可以大家朝頭早睇日出啊！好，今次我就係帶客人嚟睇嘅，如果你有興趣揾我帶你周圍睇下，隨時聯絡我啦，拜拜。